三 I Atlas 呢個星體咧喺2025年7月1號由 Atlas 智利站首先見到，第二日咧就已經咧可以計到佢嘅雙曲線軌道，確認佢係一個星外來客。佢會嚟到太陽呢一邊，然之後就會 S 型咁樣離開太陽系。軌道計算咧顯示佢會喺10月29至到30日左右最近太陽，距離太陽大概1.4個 AU， 一個 AU 咧就係地球同太陽嘅距離。而12月中咧最近地球咧都大概會離地球1.8個 AU， 係安全掠過，絕對唔會撞上地球嘅。至於咧有人話佢會唔會係外星文明嘅飛船呢個講法，主要來源咧係哈佛一個學者 Avi Loeb， 佢哋有一個思辨性嘅諗法。假如呢一個星體係一個外星科技，我哋應該要點樣監測呢？呢個唔係經同行評審過結論，而且主流嘅天文學者指出咧，三 I Atlas 其實應該都係一粒彗星嚟嘅啫。如果要講飛船咧，至少咧應該要見到幾樣嘢：持續嘅人造信號啦，非升華驅動嘅加速啦，或者主動修正航向。而家咧公開數據咧並冇見到呢啲咁嘅現象，相反我哋見到嘅係典型嘅彗星嘅彗發同埋塵氣雲同埋星際嘅速度。所以最穩陣嘅結論咧就係大家一齊保持好奇，遵守呢個奧卡姆剃刀原則，用最簡單嘅自然解釋，等到近入點嘅前後見到更加多嘅光譜啦、亮度啦同埋軌道嘅數據。如果真係出現非自然嘅證據，我哋再去話呢架係一架外星飛船都未遲嘅。